大家好，我今日同大家做一個鈣嘅實驗。我相信大家都會知道鈣對我哋嚟講係好重要，尤其是骨骼同埋牙齒。但係因為我哋嘅年齡遞增，當我哋50歲之後，都容易有呢個骨質疏鬆或者鈣嘅流失，所以我哋要補充鈣啦。而家我台面上有唔同嘅牌子去幫大家去 check 翻究竟鈣嘅活躍離子係有幾高。咁好啦，我哋會將一啲嘅鈣咧去研碎佢。好，而家睇下啦，我將呢粒鈣去研碎佢之後放喺杯水入邊，好用力啊！好，zoom 近啲睇一睇先。好啦，呢粒鈣咧真係一啲都唔容易去研碎嘅，呢個研碎咗啦。大家其實想象一下，如果有啲人個胃唔舒服嘅時候，其實要吞呢粒嘢係對個胃嚟講咧係一個負荷，再加上好多人都唔中意吞咁大粒嘢嘅。你諗下，知道係鈣重要嘅，但係要吞咁大粒嘢，真係好抗拒咯。好啦，呢個係容易啲研碎嘅，將佢倒落去先。呢個就係我哋公司嘅鈣啦，研埋其餘嗰兩個。我哋公司嗰個鈣咧，其實咧係粉狀嚟嘅。仲有咧就係我哋公司有一個技術叫做 isotonix 等滲壓，係讓到我哋嘅身體容易吸收。好啦，我哋攪勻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攞一個工具出嚟去 check 下究竟個鈣嘅離子係有幾高。當佢高嘅時候咧，嗰盞燈咧就會光度唔同嘅。好啦。我而家咧將會咧將佢擺落去第一杯度，俾大家望下，有啲光嘅。第二杯冇反應。好啦，到我哋公司嗰隻睇到有幾光啦。第四個都有啲嘅，第五個再光啲，第六個都光嘅。好啦，再做多一次俾大家睇下呢一個牌子，大家睇到啦。呢一個暗咗啲啦，呢個都係暗嘅。我哋公司個牌子，哇，好光啊！呢個喺出邊萬寧買嘅，呢個冇反應添。睇下呢個，呢個都有嘅。好啦，我相信大家睇完呢個實驗之後，就會識得去選擇，去揀一個乜嘢嘅牌子去用啦。多謝大家。